好啦，咁接下落嚟咧就要講一個好長嘅 topic 啦，就係呢個 NCR、NPR 啦、排列組合啦，同埋佢個 probability 嗰啲嘢嘅。咁每年啦都會喺 Section B 度考嘅。咁對我嚟講啦，我覺得啦嚇，就係其實咧呢個題目入邊呢啲 topic 啦嚇，喺 Section B 嚟講咧算係最容易攞到分。咁啊，對，如果你係 Aim Level 2、Level 3咧，咁其實咧我覺得你喺呢啲 Section B 嘅題目都攞到分嘅話啦，咁其實就相對穩陣啦。咁所以我會歸類去二嘅題目啦。咁其實考嚟考去都係嗰幾個諗法嘅啫。咁咧我就長氣啲咁樣，好快咁樣 go through 一次，其實係做緊咩咧？嗰啲咩 factorial 啊、NPR、NCR 做咩？咁如果唔想睇，直接想解題嘅，可以飛去後邊睇解題嘅。咁我先講啦，factorial 啦。咁啊 factorial 咧，咁我哋就話有個感嘆號啦。咁其實係講緊咩咧？譬如啦，我哋而家最簡單啦，兩個同學，我哋要排隊啦。我哋如果就係諗有幾多個組合咧，咁我哋個諗法就係，咁有兩個位啦，呢度有對門啦，係咪？近門口嘅同埋排後邊嘅，咁啊，其實咧你好快諗到啦，應該係兩個組合啊嘛。因為咧，我哋個諗法可以話，你第一個位我哋排個同學先啦，A 或者 B，咁啊有兩個組合咯，有兩種擺法咯。咁但係你擺咗 A 或者 B 之後咧，你後邊呢個位置咧就得翻一個擺法嘅啫喎，係咪？你擺咗 A 你就唔可以呢度再擺多次 A 嘅咯喎，咁所以得翻一種擺法。咁所以咧總共咪會有二乘一種擺法咯，咁就係二嘅 factorial 啦。咁假設今日我哋唔係有兩個同學啦，我哋改一改啦，三個同學咧，三個同學又點啊？咁就 A、B、C 嘅咯喎，三個同學排隊，咁就有三個位置啦，當然就會有。三個位置嘅話咧，咁其實就會係點啊？我哋第一個位置啦，近門口先啦，有三個擺法啦，三個人可以擺啦，可以排隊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三啦。咁你擺咗話 A 咯，當你擺咗話 A 咧，其實你就得翻兩個選擇嘅啫，就係 B 或者 C 咯，得翻兩個選擇嘅啫。咁你再擺多一個 B 或者 C 咧，咁其實我當你擺咗話 B 咧，咁又得翻個 C 嘅就冇嘅咯喎。咁咪得翻一種嘅啫喎，呢度得翻即係冇得揀咯，其實揀緊嗰陣。咁所以咧，佢有總共如果三個同學咁樣排隊嘅話咧，有幾多種擺法啊？就會係三乘二乘一種擺法，其實亦即係三嘅 factorial。咁好快講埋啦。咁四個同學又點啊？四個同學排隊嘅話咧，就四嘅 factorial 啦。咁即係我哋有 A、B、C、D 啊嘛。個諗法就係啦，A、B、C、D 揀一個啦，咁有四個選擇。咁我當你揀咗話 B 啊。咁就得翻 A、C、D 啦，係咪？揀到 A 咧就 A、C、D 啦，咁就三個擺法啦。我當你而家今次我抽咗個 D 喺度擺啦，咁就得翻 A、C 啦。咁有四個位喎，四個同學啊，咁啊排尾二咧，我就 A、C 揀一個啦，又揀咗阿 C 嘅話咧，咁你就得二揀一啊嘛，呢度係，咁你得翻 A 可以揀嘅啫，咁你係一，咁所以總共咪就係四乘三乘二乘一，咁又係四嘅 factorial 咯。咁我哋就會知道啦，原來咧。factorial 嘅用處咧就係講緊將四 n 咁多人咧 n 嘅 factorial，即係 n 咁多個人去排隊，有幾多種組合咧？咁呢個就係 factorial 啦，呢個就係四嘅 factorial。咁我接落嚟就講 NPR 啦。今次咧我哋個玩法就唔同啦，我哋班入邊有五個同學，我就抽兩個人出嚟排隊啫，淨係抽兩個人出嚟排隊。咁我哋可以點諗咧？其實咧唔使諗嗰啲咩 P 嗱，呢度我先講其實係用 P 嘅，咁我解釋點解用 P 啊。咁其實咧就係話咧，我五個人抽兩個人出嚟排隊啦，我哋即係第一個組合就可以，即係第一個位置近門口嘅咧，有 A、B、C、D、E 五個組合，五個選擇可以擺嘅嘛，五個選擇，咁就即係五啦。咁啊，你揀咗一個人排隊啦嘛，譬如我揀咗話 A 嘅話咧，咁我得翻 B、C、D、E 四個選擇啫嘛。咁之後冇噶啦，因為我哋話抽兩個人排嘅啫，唔會有第三、第四、第五個位嘅，冇嘅，即係頭嗰兩個位嘅啫。咁所以個組合咪就係五乘四咯，係啦，寫係 total 係20嘅。咁可能有啲人同已經熟噶啦，知道係 NPR 就係5P2嘅。咁其實五乘四咪正正就係5P2咯。點解係5P2啊？其實咧佢係想做緊呢件事噶。P 咧就係做緊咩啊？我哋知道咧五乘四咧係冇一個。即係我哋冇一個公式去計嘅，咁我就夾硬砌個公式就係 P 啦。就點樣嘅咧？就係話，即係我哋砌個 function 出嚟，分子咧就5嘅 factorial， 5乘4乘3乘2乘1，就係即係話將五個人立亂排隊嘅，5乘4乘3乘2乘1。
咁但係咧，我哋個3乘2乘1咧，我哋係唔想要嘅，因為咧乘多咗嘅，我哋所以就除翻3乘2乘1啦，咁就可以互相約揀咯。咁其實就係5乘4啦。咁咧將佢寫成呢個嘢咧有咩用咧？就係我哋可以話啦，其實就可以將佢砌成5嘅 factorial 除3嘅 factorial，咪就係5乘4咯。咁然後就會得出咩咧？5就係個總人數，3就係咩咧？其實即係5減2，5減2。咁2係咩嚟嘅咧？就係我哋抽2個人出嚟，亦即係話咧呢個其實咧我哋可以總結成係 n 嘅 factorial over n 減 r 嘅 factorial。r 咧就係抽幾多個出嚟咁解啊 ？r 係抽2個，咁 r 就係2啦。n 就係總共有幾多個人可以抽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繼續睇落去啊。譬如如果我今次係抽3個人出嚟排，又點諗啊？一樣嘅啫喎。你有5個組合可以排，5個人可以擺咗1個人之後咧，你就得翻4個人可以擺。係啦，咁啊再擺多個人咧，就得翻3個人可以擺。咁就5乘4乘3咯。咁而5乘4乘3其實係咩嚟㗎？即係5乘4乘3乘2乘1除翻2乘1，即係話5 fact 除2fact。又係咯，其實都係 n 嘅 fact over n 減 r 嘅 fact 嚟㗎啦。今次 r 咧就變咗做3啦，3個人5減3嘅 fact 啦，呢個就係5減3嘅 fact 啦。原來就係咁樣嚟嘅，個 P 嚟嘅呢個就係個 P 咧，其實條式就係 n fact over n 減 r fact 啊。咁當然啦，唔係話叫你記，而家就係解釋緊個原理係點樣嚟嘅啫，個 P 嗰個原理。其實就係咁樣嘅啫，所以話你如果真係要計排列組合咧，你咁樣計都得㗎，冇話唔得㗎。只不過咧，我哋想將呢樣嘢簡化，寫成個 P 啫嘛，係嘛？其實你咁樣去諗嗰個排位有幾多個組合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嘅，都得㗎，冇問題㗎。只不過我哋要簡化，想簡單啲。好啦，咁我哋 P 咧同埋 factorial 可以應用喺邊啲地方度咧？例子嚟嘅啫，呢啲係，譬如排隊啦，係咪啊？排隊就係頭先講咗啦。譬如揀人做代表都係一種permutation 嚟嘅喎 P 喎。譬如我有分 pose，我哋而家咧要抽譬如一班入邊抽3個人，一個就主席，一個副主席，再加多個財政啦嚇。咁樣3個 pose 係有分別噶嘛？有分別嘅話咧，咁就係用 P 啦。又或者咩啊？我揀啲字母去排個密碼，即係而家有個 password 電腦 password 26個英文字母，我哋要揀啲出嚟排個 password。咁 password 有先後次序嘛？咁其實我哋就知道啦，個 P 係咩情況下用咧？就係話嗰啲位置咧係重要嘅，抽出嚟嘅嗰啲位置啊係重要嘅，咁先至要分。先至用 P 咯，即係唔係話咧，我哋原本 A、B、C、D、E 有冇分別啊？呢5樣嘢有冇分別？唔係講緊呢樣嘢，係講緊抽出嚟嗰個位置咧，重唔重要？有冇分別？即係唔重要嘅，一陣間就講啦。有咩情況唔重要咧？嗱，而家我哋講呢啲 case 咧，全部都係重要嘅喎，所以用 P 喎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要講 C 啦，又係啦，5個人 A、B、C、D、E， 我哋今次抽2個人出嚟比賽。咁比賽啦，我哋就係，如果我哋要咁諗嘅話咧，咁其實比賽我哋係5個人抽1個人先咯，咁所以咧有5個可能性咯，係咪啊？5個可能性，好啦，抽咗1個啦，咁就剩翻4個可以 battle 啫，係嘛？5乘4咯，5乘4。咁但係你發覺啦，好似數多咗啲嘢喎，數多咗啲咩咧？嗱，我哋5乘4咧，我哋係做緊啲咩啊？就係包括咗，就係我當呢度抽咗個 A 去比賽。對陣 B 啊，其實同就咩啊？同 B VS A 係重複咗喎。咁因為冇分別噶嘛 ，A VS B 同 B VS A 喺呢個情況下冇分別噶嘛，都係一場比賽，同一場比賽嚟嘅啫嘛，係嘛？我哋冇分先後噶嘛，即係唔係講緊英超咩有分主場同客場啦。即係如果你有分主場客場咁樣當2場比賽嗰啲咧，咁就有分別嘅。咁但係我哋又而家唔係講緊呢樣嘢啦嚇，係冇分別嘅，我哋當同一場比賽嚟嘅啫。咁係重複咗，即係呢個 double counting 咯呢個。而咧咁啱咧，就係每一個組合啊，每一個組合咧，我哋都 double 咗啊，都係啱啱好2倍咗啦，變咗。咁所以我哋係咪要除翻個2啊？將5乘4除翻個2啊？咁啊，其實咧嚴格嚟講，佢唔係2，係2嘅 fact，亦即係話咧5P2係唔啱噶嘛，要除翻個2 fact，咁先係個答案。因為我哋重複數咗，咁我哋要除翻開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。呢一嚿嘢係咩嚟嘅咧？話你聽，呢嚿嘢其實就係5C2啦。
exactly 就咁試啦。同樣道理咧，我哋就試下啦。今次咧，我哋係3個陣營對陣嘅比賽嚟嘅，係啦，我哋抽3個人出嚟比賽 A、B、C、D、E， 咁又會出現咩啊？我哋呢度咧就會有5個組合啦，譬如我抽咗個 A 啦，咁抽完個 A 咧，呢度咧我哋可以抽個 C 啊，我哋呢度抽個 B 啊，係咪？咁又係5乘4乘3個組合嘅喎，我哋咁樣諗嘅，即係5P3嘅喎。咁但係有問題又係啦嘛，你會 double counting 咗，唔係 double counting 添啊！今次係好多個 counting 啊？點解啊？喂，你 A 對 C 對 B 咧，其實你可以係咩啊 ？A 對 B 對 C 都係重複咗嘅，甚或乎咩 C 對 A 對 B 呢個都係重複 counting 咗嘅喎。我哋都係，如果我哋咁樣諗嘅話，咁其實總共有幾多個重複咗嘅組合咧？即係譬如我哋 A、B、C 啦，我哋假設今次係抽 A、B、C 呢個對陣組合啦，我哋係重複咗幾多次咧？就係3嘅 factorial 次啦，就係將 A、B、C 排隊嘅次數啦。A、B、C 排隊嘅次數就係咩？就係3嘅 factorial。咁所以我哋要重複咗6次啊，每一個組合都重複咗6次去計，所以要除翻6啦，即係3嘅 factorial。嚴格啲嚟講就係。咁而呢個5P3除3 fact 咧，其實就係5C3啦。咁我喺度專登講翻個原理咧，其實就想係放一啲有啲同學咧，其實咧唔係好理解得到幾時用 C 啊，幾時用 P 啊，同埋個原理係點樣嚟啊。咁咧，我諗 for aim high 嘅同學嚟講咧，我覺得咧有陣時呢一 part 弱啲嘅話咧，可能理解埋個原理咧就會容易啲去做到啲數嘅。其實就咁，所以咧個 P 同 R 嘅關係咧就係咁啦。NCR 乘 R fact 咧其實就係 NPR， 所以咧你可以完全唔用 P 都得嘅。係咪？當你要用 P 咧，其實你可以拆成咁樣寫，你完全唔考慮個 P 去用咧，其實都得嘅，都冇問題。咁呢個常見嘅2種玩法啦，即係嗰啲排列組合嘅常見2種組法。第一種就係話唔可以黐埋一齊，唔可以黐埋一齊，即係咩咧？譬如我而家有5個女3個男排隊，咁點啊？啲男仔咧唔可以黐埋一齊。嗱，咁如果係男仔唔可以黐埋一齊咧，呢個重點你要留意啦。就一定係要變咗倒翻轉先擺女仔先嘅，倒轉咗，你係要反轉諗嘅。如果男仔唔可以黐埋一齊咧，你係要考慮擺咗啲女仔先。咁點樣為之擺咗啲女仔咧？我哋就有得5個女仔咧，就1、2、3、4、5咁樣擺到。然後就要用咩方法咧？就要用插入法，擺啲男仔入去，攝啲男仔入去。咁有幾多個位可以攝咧？如果我哋留意翻啦，5個女仔嘅咧，其實係有6條罅可以攝嘅。簡單啲嚟講就係有 N 個女仔咧，係就有 N 加1條罅嘅。咁所以啦，呢個諗法啦，我哋常見，我哋問啦，5個女仔同埋3個男仔排隊，然後男仔唔可以黐埋一齊啦。你個諗法咪可以理解為咩啊？個答案咪就係抽6個位入邊，我哋抽3個位去攝啲男仔。咁當然啦，男仔可以互調啦。其實呢個就係6P3啦，你寫6P3得。咁當然啦，呢度係抽6個位擺啲男仔啊嘛。咁你唔好忘記我話先擺啲女仔啊嘛，先擺啲女仔咧，女仔就可以互調次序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互調次序咧就係女仔幾多個？5個啊嘛，咁咪5嘅 fact 咯，再乘翻，即係話女仔排次序，再乘翻男仔攝入去，其實就係咁啦。呢個就係常玩嘅，唔可以黐埋一齊。好啦，咁另外一種常玩嘅就係咩？一定要黐埋一齊啦，就好有少少倒轉啦。咁但係唔係完全相反嘅概念嚟嘅喎。譬如佢啲字眼就are next to each other 啦，或者一定要 place together 啦。即係而家係 A、B、C、D、E、F 6個人排隊啊，佢哋 A、B、C 咧就糖黐豆一定要企埋一齊嘅。咁我哋就要點咧？我哋就要綁住 A、B、C 啊。你就將咧本身就係6件物件咧縮減啦。呢個做法就係要將6件物件縮減為咩咧？如果佢話 A、B、C 要黐埋一齊啦，我哋就話 A、B、C 係一個物件，咁所以咧，而家係剩翻幾多個物件咧？係得4個物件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個排列組合咧就會係得翻1、2、3、4個位俾佢哋排，所以係4嘅 factorial。咁但係啦，嗱呢個咧就要留意啦。除咗4嘅 factorial咧，仲要繼續乘嘅就係嗰咩咧？每一個組合啊，每一個排4個位嘅組合之後咧，佢原本嘅 A、B、C 咧
雖然話就話要企埋一齊，但係其實都可以互相兜亂嘅。咁 A、B、C 可以兜亂咧，其實就係要再乘翻佢哋可以兜亂嘅組合就係三 fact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定要企埋一齊嘅情況啦。咁就係基本嘅 NCR、NPR 嗰個概念啦，排列組合嘅概念啦。咁我哋咧就直接嚟做下啲 DSE 題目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個 long quest 先。咁咧嗱，呢啲陰濕題啦，其實佢唔難嘅，不過就考你會唔會熟唔熟啊？有排隊，7個老師3個同學排隊，7個老師3個同學排隊咧，其實咧有啲人就會諗到啦，係咪7 fact 乘3 fact啊？嗱，你要諗下喎，7 fact 乘3 fact 係做緊啲咩啊？係分開7個老師，嗱呢個咧你係錯㗎，你係諗緊7個老師排完隊，再將3個同學排隊咁樣排喎。但係你咁樣咪分開咗佢哋咯？佢有冇話要分開佢哋啊？冇嘅喎，所以其實你要將佢哋混為一體喎。混為一體即係點咧？其實就係10嘅 factorial 啦。咁啊，記得計埋個答案啦，我唔計啦。好，Part B。Part B 我哋要做咩咧？就話 find the probability that low students are linked to each other。即係話咧，啲小朋友就唔可以企埋一齊。小朋友唔可以企埋一齊，即係話要用頭先講嗰個常見嗰個就係分隔大法啦。點樣分隔啊？又係啦，你可以咁樣諗啦。如果佢話小朋友唔可以黐埋一齊，我哋就要考慮老師先啊嘛，考慮啲老師先啊嘛。所以老師有幾多個？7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七個老師可以互相調位7 fact。然後要用咩諗法啊？就係話啲小朋友可以攝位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有8個位可以攝，所以咧再乘咩啊？8個位揀3個位俾啲小朋友攝，咁咪分隔咗佢哋咯，係咪？分隔咗啲小朋友咯，咁然後點啊？當然啦，小朋友都會互調噶嘛，所以乘3 fact。所以呢度你或者你可以寫成咩咧？寫成咩咧？就係8P3都得嘅。好，咁接下落嚟咧就講2022年嘅 Section B 嘅第15題啦。咁咧今次呢一題咧就係計破必嘅，係啦。咁我都略略又要再講一講點樣計破必啦。佢首先咧佢就話啦，10個男仔12個女仔 total，即係話咧你要知道啊，total係有22個人嘅。咁然後點啊？佢話揀4個人出嚟，咁你已經唔使睇題目啦，唔使睇題目就係咩咧？22C4啦，得唔得？22C4啦個分母，可以好快咁樣寫到個分母噶啦。其實我唔睇 Part A 已經知啦，個分母就係一定係根據翻佢要做嘅嗰件事寫翻出嚟嘅。好啦，咁然後佢要求啦，佢要求啲咩咧？Part A 佢要求要兩男兩女，兩男兩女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10個男仔入邊抽2個，12個女仔入邊抽2個，咁所以係10C2乘12C2。咁呢度咪就係知道係唔重要，即係唔係用 P 咯？點解啊？因為我哋抽人出嚟 form group 咧，其實係冇分先後次序噶嘛，冇分你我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就咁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就係答案啦。得 K 乘12C2除22C4，咁咧就撳到係54/133。Part B，find the probability that the number of boys and number of girls are different， 係嘛？要唔同喎，男女要不同，咁嘅即係話其實就係唔可以相同啦，係咪啊？咁咩情況係相同啊？就係兩男兩女咯，其他都係 different 噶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呢個就簡單啦，一減 Part A 嘅答案就搞掂啦。呢題就相對簡單啦。咁撳咗計數機咧，就係79/133。咁再繼續講啦。2023年啊，我都畫定咗啲圖啦。咁呢題睇落好煩嘅，我 highlight 咗啲字啊，好容易睇錯嘅。佢首先咧，佢係有兩樣嘢嘅，佢係有 boss 同埋 bat。bat 係 part B 先出現嘅。咁part A 先啦。有個 boss 有個箱啦，5紅4黑。
然後咧就抽兩個波。At the same time 咧，呢個字咧就重要啦。At the same time 其實就係提咗你要用 C 啦，唔使諗噶啦。At the same time 就係用 C 啊，唔會用 P 啊。好啦，咁然後啦 ，probability 咧兩個波係紅色，咁啊兩個波紅色又係啦。我哋唔睇 part A 咧，我哋已經可以先寫咗個 probability 嗰個分母噶啦。佢係9個波抽兩個波出嚟嘛，所以係9C2嘅分母係。然後點咧？佢話啦，要抽到兩個紅色啊嘛，抽到兩個紅色組合咧，即係話咧喺5個紅色波入邊抽兩個出嚟，即係就係5C2。咁呢個就係 part A 嘅答案啦。咁啊，撳一撳 cal 啦，咁就應該係5/18嗱。咁你發覺其實咧呢啲題目好在咧就係可以極短嘅時間就攞到4分啦。咁其實係我覺得係幾好嘅。好啦 ，part B 咧就小心喎，好麻煩喎。佢係有 bag 同埋 box 呢兩個字咧係好鬼似啊，因為即係睇錯炒咯。佢有個袋係裝住8個紅色波嘅，然後點咧？我哋先喺個箱度抽兩個，再擺入去，得唔得？擺完入去啦，再抽3個波喺呢度抽3個波，咁即係話呢度會有10個波啦，抽3個波出嚟，又係 at the same time 嚟見到。咁 at the same time 又係提咗你咧，用 C 噶啦要。咁啊問你咯喎，咁抽到3個都係相同顏色嘅概率係咩啊？3個相同顏色，咁點咧？抽到3個相同顏色咧，咁起碼咧你有一樣嘢可以諗到嘅就係咩啊？一定要係3個紅咯，100% 係3紅，係嘛？唔會係3個黑喎。唔會係3個黑喎，雖然佢有黑色波，因為咧你最多都係抽2個波黑波落去啫嘛，咁你唔會喺呢度抽到3個黑波噶嘛，係嘛？咁所以一定係3紅喎。咁要點樣算咧？係嘛？因為咧喺抽到唔同嘅結果掉落去咧，都會個概率都唔同啊。咁既然係咁啦，我講多次啊，睇呢個好緊要嘅概念。我哋喺譬如我抽到2紅掉落去，抽到1紅1黑掉落去，同埋抽到2黑掉落去，再喺呢度抽嘅概率都唔同啊。所以咧，因為個概率唔同，我哋要分 case，即係話分 case 計唔同嘅概率再加咁樣嘅喎。好啦，我哋好快咁去 brief 一下啦。Case 1啦，就係話我哋先兩紅嘅 case 咧係點啊？先兩紅就係5/18咯，係嘛？抽到兩紅啊嘛，我哋 part A 計咗，抽到兩紅嘅概率5/18咯。咁再乘啦，因為下一個動作就喺呢度抽一個啊嘛，抽3個出嚟嘛。但係你發覺抽咗兩紅落去咧，喂，一定係抽到3個紅嘅喎，冇可能抽唔到嘅喎。咁即係話乘1啦，個概率係1啦，100%。好啦，咁 case 2啦，我哋就點諗咧？case 2咧就係先一紅一黑啦，今次係抽一紅一黑先啦。咁抽一紅一黑咧，呢度就會有9紅1黑嘅喎。9紅1黑抽到3個相同嘅概率係點咧？係嘛？咁我哋要先諗啦，一紅一黑嘅概率係咩先？一紅一黑啊，即係第一個步驟先啦。我哋第一個步驟都未搞掂，咁唔得噶嘛。第一個步驟就應該係一紅一黑咧，就會係5C1 乘4C1 over 9C2，係咪？再乘咩啊？喺10個波入邊啦，抽到3個紅啊嘛，咁所以咧分母係10個波抽3個波，所以10C3。咁9個紅抽3個紅，即係9C3。係好煩啊呢題，2分，但係都值得攞嘅，花多少少時間嘅純粹。反正 part A 慳咗咁多時間。好啦，第3個 case 咧就係咩咧？就係先抽咗2黑啦，今次係。應該冇再分唔到其他 case 啦，冇再其他可能性啦。咁先2黑咧就會係咩啊？就會係分母又係9C2啦。但係因為我哋一開頭要抽2個黑嘛，就係4個黑抽2個黑。再乘咩啊？今次咧而家我哋抽咗2個黑落去咧，就會係有8紅2黑啦。8紅2黑嘅話咧，咁其實就即係點咧？就會係10C3啦，依然都係分母，但係咧就會係
8C3啦，個分子就係8個紅入邊抽3個紅。咁咧分 case 嘅意思就係話，我哋將呢個 case 嘅概率再加咁多個 case 嘅概率加埋，就係佢最後我哋要問嘅，抽到3個相同顏色或者3個紅嘅概率係一樣啦。咁啊，撳計數機就係將佢加埋啦。5乘4除9 C2乘9係啦，好小心撳啊，因為條式都好長啦，呢個我都驚我撳錯。跟住再加4C2除9C2乘8C3除10C3。好，咁啊，答案就係67啊，over 90。好，下一題啦，2024年嘅，今次咧又係概率啦，16個紅杯，4個白杯，抽5個杯出嚟 ，at the same time 咧，又係 at the same time。其實咁大部分情況咧都係考 C 嘅，其實 at the same time 考 C 嘅嘛，好少會考 P 嘅，你發覺。好啦，咁啊，分母已經搞掂咗啦，分母20個杯入邊抽5個，所以20C5。好啦，分子睇下佢有咩要求啦。probability 得 exactly 一個白色 ，exactly 喎，佢講到明 exactly 喎，即係一定要100喎。咁要一個白色，即係話要4個紅色啦。咁所以咧就會係16個紅抽4個紅乘 4C1 啦。咁啊，通常 part A 其實都唔難嘅，就算你覺得 part B 難咧，咁你 part A 都盡量攞分啦呢啲題目。咁你要攞2啊3啊，其實就要咁樣咯。好啦，咁啊計到啦，個數係核突啲，不過照寫分數969%。part B probability that at most 最多3個紅啦，最多3個紅嘅意思即係咩咧？嗱，見到呢啲 at least at most 嘅問題咧，你要麼就係分 case，要麼咧就可以用減，通常可以用減可能會易計啲嘅，即係話咧減除咗一啲唔符合嘅 case 啊。如果我咁樣諗喎，好啦，兩個方法都講晒，係啦，唔緊要嘅，慢慢嚟。Method 1，我哋咧唔用減 ；Method 2，我哋先用減。唔用減嘅話咧，就點樣 case 咧？佢話咧最多3紅啊嘛，最多3紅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可以係點啊？最多3紅嘅話，就會係3紅2白啊，或者咩啊 ？Case 2就會係2紅3白啊。Case 3一紅4白，咁冇啦，係咪？因為唔可以5個白喎，因為佢得4個白嘅啫喎。咁3個 case 都得嘅喎，如果你要咁樣計嘅話。好啦，咁我哋分3個 case 去計咧，即係話將3個概率加埋啦。咁所以咧個概率就係分母一定係20C5噶啦。咁個分子就係咩啊？3紅即係16C3乘翻4C2。好啦，呢個概率，呢個概率又點啊？就會係16C2乘以4C3，咁個分母一樣嘅啫，都係20C5。咁最後啦，呢個16C1乘以4C4，咁4C4咧其實即係1嚟嘅，其實冇分別嘅，即係得一種組合嘅啫嘛，4個入邊抽4個，將3個概率加埋晒咯。好啦，咁 Method 2咧，我哋就用試下減嘅方法啦，順便可以用埋 Part A 嘅答案添。我哋咧將總數減咗咩咧？減咗啲唔符合嘅 case， 唔符合嘅 case 係咩咧？講緊係譬如咧，而家就係1白4紅啦，係咪啊？1白4紅，1白4紅，又或者咩啊？5紅0白都得嘅喎，係嘛？5紅0白。咁我哋咧可以另外一種做法就係話將1減咗
4紅1白嘅概率，4紅1白嘅概率咧，part A 計咗正，可以直接寫。再減埋咩啊？5紅0白嘅概率，5紅0白嘅概率就係16C5 over 20C5。咁有啲人咧會喺隔離寫埋個4C0嘅。咁4C0咧係唔寫都冇所謂嘅，因為呢個1嚟嘅，呢個係寫唔寫都一樣嘅。咁最後啦，撳 cal 啦，兩個答案都會一樣噶。你用 method 1、method 2計，咁我而家計一計先啦，16C5除20C5，咁理論上下低嗰個應該易撳啲啦，係咪？易計啲嘅。241 over 969。好，2025年啦，即係最近嘅。呢個都緊要講一講啦，佢唔難，但係陰嘅，你哋好容易搞錯嘅。8隻白色碟，4隻紅色碟同埋1隻黑色碟啦，有咁多隻顏色，抽3隻碟 at the same time 啦，又係。咁然後啦 ，the colour are the same， 咁你又要分 case 咯，如果要 colour are the same pop bit，咁又係啦嚇，分母搞掂咗先，13隻碟抽3隻碟呢度，所以係13C3。分母呢個係，好啦，咁點分 case 咧係嘛？點分兩種排列組合咧？你諗下啦，如果我哋咁樣咧，佢要 case 1 3隻相同顏色嘛，咁其實可以係3白噶嘛。case 2就可以咩？3個紅喎，咁有冇可能3個黑咧？有冇 case 3係冇喎，冇可能3個黑，因為得一隻黑色碟嘅啫喎。咁所以咧，3紅3白先啦。3白咧就可以係8C3 加啦，因為我哋分 case 咁樣擺分母嘅 4C3。咁有啲同學話：哇，點解話分 case 但係得一個分母嘅？頭先唔係幾個概率加埋嘅咩？係嘅，其實你呢個咧，你都可以理解為係其實根本上就係8C3 over 13C3咯。呢個咪就係3白嘅概率咯，再加4C3 over 8C3咯，呢個咪就係3紅嘅概率咯。其實都係將概率加概率咁解嘅，即係我不過就變咗一個分數直接寫，因為今次咧喺兩個 case 嘅情況下咧，佢哋個分母係一樣嘅，係啦，個分母一樣嘅，我呢度寫錯咗啊，係13啊。咁啊，撳 cal 啦，又攞答案啦，8C3 加 4C3，記住係加，因為係分 case 喺呢度，唔係乘。咁所以重點要識得諗到呢度係加。咁答案咧就係30 over 143。Part B find the probability that all a different colour。嗱，咁呢個咧就好陰濕啦。有啲人見到，different 喎，Part A 係 same 喎，咁仲唔係1減 Part A？嗱，咁你就錯啦。all the same 咧嘅相反咧唔係 all different啊，我呢度特別提醒啊。你諗下啦，如果 all the same 除唔係 all the same 咧，其實咧你係有機會咩啊？有機會可能譬如我哋2白1紅咁樣，2白1紅咧，佢又唔係 all the same，又唔係 all different 咯喎，係咪呢個係中間界喎？咁你咪唔得咯。如果你咁樣就咁一減咗佢話，咪唔係計緊 all different 咯。咁所以咧就冇啦，唔用 part A 直接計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有排減。咁點啊 ？all different 嗱，又係啦，分母係13C3，咁分子就點啊？分子一樣咯，每一隻顏色抽一隻，咁咪 all different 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係8C1乘4C1 再乘1C1，咁你寫唔寫都冇所謂，1C1。咁呢個就係 all different 啦。all different 得一個 case 啊嘛，係咪？就係每一隻識一隻咯。好，咁啊就係16 over 143啦。咁呢個就係 DSE 題目啦。咁樣就好似好寫少少嘢，咁就攞到4分嘅咯喎，咁就好抵玩嘅。好，再睇下 MC 啊，我哋2021年啊，咁通常 MC 咧係難啲嘅。好，先睇下先，2021年嘅第42題啦，有20個同學，10個老師，
咁然後咧，即係 total 有30個人喎呢度，30個人啦，提醒自己，7個人抽出嚟 to form a choir consisting at least 4個同學。咁咧呢個係煩嘅，at least 咧我話可以用減啊，不過咧你唔用減咧呢個分 case 咧，即係我覺得你用減或者唔用減咧一樣都煩嘅呢題。我唔用減去計啦，可能易諗啲嘅。最少4個同學，咁即係話咧4個 S 3個 T， 5個 S 2個 T， 6個 S 1個 T， 或者7個 S 0個 T， 要分4個 case 咁樣計。咁又係啦，將佢加埋晒。咁點樣加咧？點樣計啊？又係啦，都係嗰句咯。4個 S 3個 T 嘛，即係話 case 1就會係20抽4個出嚟乘以10抽3。好啦 ，case 2 20抽5乘以10抽2。case 3 20抽6乘以10抽1。case 4 20抽7乘以10抽0。4個，呢個係1啦。咁啊，剩低咧就要靠你哋撳計數機啦。嗱，咁啊又要小心撳啦，係咪？加減唔好撈亂啦。咁我自己咧撳計數機都有啲秘訣嘅，就係我一早就知嗰啲咩7C0啊、10C0啊、10C1啊呢啲好易諗嘅啫。10C0咪1咯，10C1係10咯。咁呢啲好易諗咧，我就可以唔使專登撳個 C， 咁我就會撳得輕便啲又快啲咯。咁樣我做法係咁，咁但係前提你要熟咯。咁唔熟佢哋唯有照撳啦。咁我而家都撳緊啦，20C7。好，答案就174420，即係答案就會係 D。好，再睇43題啦。今次係破 B 啦，個總會一題係排列組合一題破 B。有個箱有咁多種顏色嘅波，7紅3黃5黑，呢度畫晒啦。然後點啊？佢話一直抽，直至抽到咩啊？即係唔 without replacement 喎，唔擺翻入去話呢個都重要喎。without replacement until a black is true， 直至抽到個黑色。咁佢問你啦，最多3抽係點啊？咁你又係要分 case 喎。如果係最多3，你見到呢啲 at most 呢字眼咧，其實就知係要分 case 嘅。點分啊？3個 case， 1抽搞掂啦，2抽搞掂啦，同埋3抽搞掂咪3嘅 case 咯。1抽就搞得掂嘅概率係咩啊？1抽就搞得掂嘅概率，咁佢要抽到黑色嘛，咁所以咪5 over， 我唔用 C 啦，即係你可以5C1嘅，不過我就唔嘥時間啦。5C1即係5啊嘛，5 over 5加3加7係幾多啊？15，我 total 係15個波。咁2抽又點啊？2抽嘅話，即係話第一抽抽唔中，我哋要先抽唔中先，抽唔中咧就係10 over 15啦，得唔得？咁但係問題咩咧？就係話我第二抽咧，我一定要抽中。咁但係第二抽咧就唔係15咯，分母係14喎，因為少咗一個波，14/5啊，得唔得？呢個14好緊要啊。Case 3就頭2抽都唔中啦，所以係15/10啦。嗱，點解係10咧？其實咧，因為咧，我就係需要考慮佢係咪抽到黑色啫嘛。黑色以外，就算黃色、紅色，其實都唔重要嘛。所以我將佢 group 埋佢變成非黑啊，呢啲叫做係啦。我哋可以咁樣諗啦，呢個叫非黑，即係10個非黑，所以就叫10，就唔好分開，唔好俾佢誤導咗啦。咩7啊、3啊點樣用咁樣？其實係直接用10就得噶啦。咁呢度咧抽完啦，再繼續抽啦。14個入邊又要抽多一次非黑，得翻9個非黑。最後啦，再乘翻13個波入邊，我哋有5個係黑色，我要抽中嘅。咁將佢加埋晒咧，分 case 加埋晒啲概率咧，咁就計到啦。69 over 91，啊67 over 91，答為 D。好，2022年啦，呢度
咁啊，42題2嘅喎嚇，佢話咧有個密碼 permutation 啊，講到明啦，P 啊，其實即係或者 factorial 啦。頭嗰5個位咧就係1359，尾嗰兩個位就係2同8。咁你請問你呢個7個位嘅數字有幾多組合啊？咁頭嗰5個位嘅13579可以亂掉嘛，係5 fact 咯。尾嗰兩個位嘅兩個組合啊嘛，2 fact 咯，將佢乘埋咪答案咯。咁呢題超簡單送分題啊，我會話係240。好啦，呢題就煩啦，43，所以佢一題2咧就會整一題難嘅，你俾你嘆啦。我有2個方法咧寫低咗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大家可以 skip 睇一睇個題目先㗎。其實佢涉及到要用到 sum to infinity 同 GS 咧，所以先咁難。2白2黃3紅，總共7個波。咁佢哋輪流抽啦，抽完咧係會擺翻入去嘅喎，咁即係話咧唔會影響個概率嘅喎。我抽完之後咧唔會影響咗你再抽嘅概率嘅喎。佢話咩咧？白色同黃色就 stop 噶啦，唔再抽噶啦。但係啦，而家佢又係咩咧？佢問女仔抽到白波嘅概率，就唔係講緊女仔 stop 添喎，係女仔抽到白波，即係抽到黃波都唔得喎。咁但係最係男仔抽先喎。咁所以啦，我哋一定要 assume 男仔一開頭抽唔中啊，唔會 stop 啊，應該話男仔唔會 stop 咧，即係話一定要抽3個紅波之一啦，3/7。男仔抽唔中啦嘛，就可以到女仔啦，女仔就再抽啦。佢要抽中白波嘅概率嘛，所以就2/7啦，即係話第一次就抽中啦。好啦，第二次抽中嘅概率係點啊？好啦，當佢抽唔中啦，咁就應該係變咗就將呢個唔係2/7啦，就會變咗做3/7啦。3/7先至會抽唔中嘛。即係話如果我到我女仔啦，到第二次啊，到女仔抽中咗3個紅波，咪再乘1/3，7/3咯。咁之後又變俾男仔噶嘛，咁男仔又要再抽多次7/3先可以俾翻女仔，所以又再乘7/3。咁今次女仔又要抽得中啦嘛，所以2/7啊。咁所以咧喺第二次女仔抽緊，其實抽咗 total 4次噶啦，男女加埋。不過咧就第二次女仔抽嘅概率咧就係咁樣。如是者咧再繼續諗落去嘅話咧，男女咁樣卡啦嚟嘅，第三次女仔抽中咧個概率就係咁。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如果我哋理論上分 case 係要將個概率加嘛，呢個加呢個加呢個，哇！呢個就係 GS 啦。見啦 ，A 係7/3乘2/7。R 咧就係每次多過7/3乘7/3。但係有無限次抽喎，因為我哋可以抽1億萬次、100萬次都未抽得中都唔出奇喎，係要無限咁樣加喎。但係咧，我哋知道去到趨近於0嘅，咁咧呢個就係 sum to infinity 啦。個 R 係細過1，大過0，細過1R，所以我哋可以用 sum to infinity 啦。亦即係話，如果將所有概率加埋咧，寫喺上高啦，3/7乘2/7係咪好複雜啊？呢個係好複雜喎。如果我哋咁樣諗，所以一陣間會有個易諗啲嘅諗法。咁就咁 cal 啦，3/7乘2/7除1減3/7，答案係3/20。B。好啦，咁啊呢 Before Two 咧就唔係百發百中一定啱嘅，不過咧可以推敲到嘅。咁我哋就話啦嘛，男仔抽先啊嘛，係咪啊？咁男女咧都係抽緊同一 set 波啫嘛，大家啲波冇變，咁大家個概率理論上應該差唔一樣㗎嘛。咁但係因為男仔抽先咧，所以男仔中獎嘅機率係咪高啲啊？所以我哋知道啦，男仔停嘅概率係大過女仔停，大幾多咧？大少少咯，唔知大幾多。咁起碼我哋知道女仔咧，去到女仔嗰個位停啦，玩完呢個 game 嘅概率係細過一半嘅，細過一半嘅。好啦，但係問題咩？女仔停唔夠喎，佢而家問題要咩啊？要女仔抽中白波添喎，停之餘仲要抽中白波。咁我哋就話啦，哦，如果係要停啦，就係呢4個波啦，佢先會停啦。咁4個波之中咧，佢白波會停嘅概率係咩啊？即係會抽中白波嘅概率係咩啊？就係2/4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就知道咧，將佢停嘅概率再乘翻2/4，就係
佢同時間又係停又抽中8波先停咁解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知道啦，係少於2分一啫嘛，唔係真係2分一嘛，所以咧佢會少於2分一再乘4分2，亦即係話咧，女仔停同埋抽中8波嘅概率啦，即係就係佢要求嗰概率係會少於4分一嘅。好，少於4分一喎，少少少啦，唔係少好多喎，得 B 係符合呢個條件啫。咁所以好快就去推敲到答案係 B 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方法唔係一定得嘅，要睇視乎佢俾啲咩選擇嚟嘅。但係呢題係屬於難嘅，如果真係用翻正統做法。2023年啦，又係啦，我又寫低咗兩個方法啦，兩個諗法啦。15個老師抽5個老師去 form 一個 committee 啦。咁嗰個 committee 要點咧？一個 chairperson， 4個 member，4個 member 即係冇分別啦，意思啫。咁所以我哋 method one 就係先15個人抽5個人先，15個人抽5個人，即係話15C5，再喺5個人入邊抽1個人做 chairperson， 或者5C4，5個人抽4個人做 member。第二種諗法就係咩咧？15個人入邊，我哋先抽1個人做 chairperson 先，15C1。咁剩低幾多個啊？剩低就係14個人嘛。14個人我哋要再抽4個人做 member。咁你發覺咧，兩個咧係一樣嘅，兩個諗法都得嘅。好啦，43題呢個題目咧都應該好多人都考起，好多人喎，要小心。佢話咧掉呢個飛鏢，掉中目標咧就0.6概率。佢掉4次，咁請問咧佢最少又係 at least 啦，即係話要分 case 啦。最少咩咧？2次啊，掉中2次。咁我哋咧就諗下佢掉唔中啦，一減咗佢掉唔中，即係一減咗掉中1次啦，同埋0次嘅概率啦。咁0次嘅概率咧就易諗喎，一減咗0次嘅概率嘛，0次即係話4次都唔中啦，所以0.4乘0.4乘0.4乘0.4即係4次方。再減咩咧？只有1次中嘅概率，只有1次中嘅概率都唔符合啊嘛。咁啊，我哋中咧，我哋就叫 H 啦，個概率0.6。唔中啦，唔中我哋叫 N 啦，好冇？咁啊0.4。咁佢話只有1次嘛，咁呢個就關鍵啦。佢要分4個 step 喎，1、2、3、4掉4次，亦即係話咧呢度咧唔係單純咁樣咧，就係話減0.4嘅3次方乘0.6，因為咧我哋話啊嘛，如果你話要淨係中1次嘛，淨係中1次喎，咁咪0.6乘3個0.4，即係3乘0.4乘0.4乘0.4咯。但係咧你係數漏咗啲嘢，因為咧其實個 concept 就係咩咧？我哋將中一個中即係1個 H 同埋3個 N 排次序有唔同嘅組合嘅喎，明唔明白啊？呢度即係話咧可以係 H 即係中咗先，之後就3個都唔中，可以係唔中先再中咁樣喎。咁呢度係有幾多個組合啊？其實我哋個諗法就係將個 H 4個位度揀一個位咯，所以係有4個組合嘅喎。即係話呢個 probit 咧係要再乘翻4個組合嘅 probit 嘅喎，4個組合嘅喎，即係乘翻4嘅喎。咁頭先呢一個咧就唔使啦。點解啊？因為頭先呢一個咧係4個都係 N 啊嘛。咁 N 咧你冇話點樣排噶啦，全部都係 N， 你點排都係 N 啊，4個一樣樣嘅嘢。咁所以呢題就咁煩啦，一減0.4嘅4次方啦，再減0.4嘅3次方乘0.6乘4，咁就0.8208，0.8208就係 C。好，2024咧，今次攝罅啦啊，攝罅2個 manager 7個 officer， 啲 manager 唔可以企埋一齊，咁所以點啊？我哋嗰句啦，又係個招啦。佢問 manager 咧，你就要考慮 officer 啦，排咗 officer 先，7個 officer 7 fact，再乘咩啊？攝罅，將啲 officer 分成啲罅，有8條罅，去揀2條罅俾啲 manager 攝8C2，再 manager 調位，咁呢個就係個組合啦。
282,240。好，試下3題啦。我就有寫低嘅。嗱，呢個都要留意啊。佢話啦，佢答第一題、第二題、第三題正確嘅概率係0.6、0.7、0.8。咁而家就問啦，最少一題啱嘅概率，哇！呢個好煩啊，最少一題啱喎。咁即係話你可以係啱一題、啱兩題、啱3題喎。仲要係點分啊？我呢度將大家分晒 case 啦。如果分咧係要分7個 case 喎，啱錯錯又得，錯啱錯又得，錯錯啱又得。呢度都係啱一題嘅 case 啫。仲要點啊？啱啱錯得，錯啱啱又得，啱錯啱又得，最後就啱啱啱都得。哇！咁你分7個 case，咁咪計到下世？其實我哋倒翻轉諗，佢要 at least 一題啱啊嘛，咁3題錯嘅概率再減咗佢咪得咯。咁所以啦，3題都錯嘅概率減咗佢啦，我哋可以一減3題錯啊嘛，咁即係話0.4係錯啦呢個，咁呢個錯就係乘0.3啦，呢個錯就係乘0.2啊，咁啊篤 Q 0.976就搞掂啦。好，最後啦，2025年啦，上年嘅啫。佢話啦，一個 committee formed by 2個 manager 啦，4個 officer 啦，係啦，跟住再有12個普通人啦。咁然後啦，7個 member 啊是咧，咁7個 member 啊嘛。咁佢問你有幾多組合咧，就要最少要有1個 manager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分 case 就簡單啦。我哋 method 1就係分1個 manager 或者2個 manager 咯，at least 1個嘛。咁所以咧，個組合就會係點啊？我哋間硬2個要抽1個出嚟啦，再乘剩低嗰啲人，因為佢冇限制剩低嘅人，所以我哋將佢 group 埋咗啦。16個人抽幾多個？抽6個。咁 case 2就係點啊？2個 manager 或者2C2啦，再乘16個人抽5個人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咧就會係2乘16C6加2C2乘16C5 20384。咁可能你就會諗啦，咁 method 2係點啊？我哋就倒翻轉諗，冇 manager，我哋將總人數嘅組合，總數抽到嘅組合就係點啊？就會係總共有2加4加12個人，18個人抽7個人就係總數咯，減咗冇 manager 嘅組合咯，即係話減咗16個人抽7個人嘅排列。咁你發覺咧係計到一樣嘅答案喎。咁接下落嚟咧講埋最後一題啦。咁有9個蘋果汁同埋4個提子汁。咁然後點啊？即係總共有13個嗰啲果汁啦，抽6個出嚟。咁我哋好快知道啦，即係13C6。然後點啊？最多3個提子汁。咁最多3個提子汁咧，如果我哋真係要分 case 咧，你可以係3提子3蘋果啦，2提子4蘋果啦，1提子5蘋果啦，或者0提子6蘋果喎。咁太多 case 啦，好煩。我哋倒翻轉諗會唔會易啲咧？睇下咯。如果唔符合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係4提子2蘋果喎。咁仲有冇5提子1蘋果啊？冇啊，因為冇可能啦，最多都係4提子嘅。咁即係話我哋可以減咗4提子2蘋果嘅概率喎，4C4乘9C2喎。over 個分母就當然係13罐抽6罐啦，13C6。咁撳一撳計數機咧，發覺係140 over 143 sorry， 答案係 C。咁呢啲咧就係 POPBIT 同埋 NCR 嘅題目啦。咁都係 Session B 會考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有時間，即係如果唔夠時間咧，最好飛去呢度做咗呢啲題目先，可以係短時間內攞到分數嘅題目。咁做熟佢咧，其實好着數嘅。喺時間咁有限嘅情況下咧，做呢啲題目咧係好有着數，因為分數多，時間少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嘈多啲，做考嚟考去都係呢啲嘅啫，其實。